當然黃金跌得咁快或者跌咁多，好多種原因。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叫做技術上嘅原因啦。有一個指標叫做 RSI Relative Strength Index， 佢呢個咧無論你係黃金又好、銀又好、個別股票都好，都有呢個樣嘢睇嘅。如果 RSI 超過70嘅話咧，咁就已經係叫做短期內係上升得太快，太多人買，係一個預警咧，就話可能會短時間會回調噶啦。琴日黃金未跌之前咧，佢個 RSI 係去到90，咁你又話係咪已經觸發咗好多交易員都好似預咗隨時會跌翻落嚟㗎啦？咁當美元一起，黃金一開始一跌，有人開始賣啦，人開始賣咁就觸發好多交易員啦，個個都跟住賣啦。況且因為呢個月嚟講，黃金都起咗唔少啦，咁啲人亦都可能話齋叫 profit taking 有賺嘅話，佢都想攞翻啲離台啦，咁咪一路賣咧，形成呢一樣嘅急跌嘅情況出現啦。但係睇個跌完之後，你睇到佢定一定，佢又慢慢又上翻去啦。咁呢兩日會點啊？好難講，可能呢個回調會繼續多一兩日，等個市定咗之後，佢回翻上去都唔奇，任何可能性都會有。但係咧，最後我講一句咧，就係彭博又啱啱報道出嚟啦 ，UBS 嗰個瑞銀個投行咧，咁佢哋嘅分析師就話咧，今次咁樣跌，佢哋都唔係好擔心，因為呢個係急劇咁跌，只不過短期回調，佢哋預咗喺今年9月之前，金價會去到6200美元一盎司嘅。大家可以用呢啲資料參詳一下，有咩意見喺討論區大家研究下。關注我投資理財不迷路。大家好，我係詹教授。